嘅日子咧，其實我期待咗好耐，好想同大家去分享神嘅説話。咁嚟到呢度咧，都我相信都係神嘅恩典，因為應該我喺3個月前我冇諗過喺本南比就見到嘅咧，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幾好幾新。但係今日我所宣講嘅係神向你內心宣講嘅説話。今日嘅經文絕對唔難嘅，但係最困難嘅地方可能就係你點樣再睇自己嘅生命，點樣藉住神嘅説話重新去啟發翻你人生嘅意義。咁今日同大家講咧，嘅講題咧係天國的足跡，忠於主使命。有兩樣嘢咧係我哋好需要認識嘅就係究竟乜嘢係天國。第二樣嘢咧就係究竟乜嘢係主使命。咁點解呢兩樣嘢咁緊要咧？就係因為主耶穌基督已經將最大嘅救恩交俾我哋，而呢一個嘅過程咧，既係拯救，同樣更加緊要嘅就係差遣。我哋係先被拯救，再被差遣。而呢個差遣同天國有莫大嘅關係。我今日就係藉住一個天國嘅比喻，同大家去分享究竟乜嘢叫做忠於主使命。好啊，下一章。唔知大家回顧呢個世界發生呢5年，即係有咩諗法咧？你會發現好多戰爭，俄烏戰爭到今日都仲未打完，美伊戰爭都仲未打完，啲油價每日提緊你打緊仗，甚至地震嚟嘅，日本啦，哥倫比亞啦，甚至我哋好近嘅，我哋都要見到好多山火。大家會諗緊一樣嘢咧，就係其實究竟呢個世界係咪就嚟玩完？究竟係俾呢個大自然去搞掂我哋啊，定係人創造更多嘅科技喺自己搞掂？所以今日即係當我哋諗翻呢個世界，或者回顧你今日嘅生命喺呢個世界呢個時代嘅時候，你有咩諗法？咁好多基督徒嘅諗法就係主耶穌翻嚟啦，可以即係搞掂。不過當你每日碌手機一路睇嘅時候，你越碌越驚，你覺得好唔想呢個世界末日到啊？定係你真係好期待主耶穌可以翻嚟咧？下一章，究竟當耶穌真正翻嚟嘅時候，你係帶住咩狀態、咩心態咧？你係好驚，抑或你好興奮去迎接佢翻嚟？有好多人問究竟主幾時嚟嘅？但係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其實更加重要嘅問題就係我哋究竟點樣去面見主？當你去到即係耶穌翻嚟，再去到耶穌嘅面前，耶穌會問你咩咧？佢會問你啊，你一生人會賺幾多錢？賺咗幾多錢？佢會問呢啲嘢。佢會問啊，其實我都想睇下你呢生人有咩成就。佢會問呢啲嘢。又或者佢會問啊，其實你覺得有幾多人你喺在世嘅日子好欣賞你？佢問呢啲嘢。佢唔會問呢啲嘢，但係我哋可能成日喺我哋嘅生活嘅內心裏邊都係充斥緊呢啲嘢。咁呢種矛盾點樣去解決咧？不過耶穌會同你講，喺你未答我之前，我已經將生命交咗俾你。你究竟喺呢生人裏面為我做啲咩？當我哋講到神再嚟嘅時候，就會同天國有關。但我哋冇搞錯，天國並唔係講緊即係我哋死後去嘅地方。當你睇翻耶穌每次講天國嘅比喻嘅時候，佢都係用緊比喻啦。但係點解要用比喻咧？因為天國係藏着一個好大嘅奧秘。咩奧秘咧？就係我哋好多人以為天國就係講緊啊人死後去邊個地方咧，但係唔係。原來天國只係話翻俾我哋聽，耶穌確確實實咁樣話翻俾我哋聽，天國就係一個人點樣用上帝成為佢嘅中心，佢點樣用上帝嘅價值成為佢喺在世嘅生活。更加重要嘅就係佢點樣認佢嘅生命點樣認定上帝係真正掌權。
我哋今日所睇嘅經文咧係路加福音第19章11到27節，耶穌就用咗一個十錠銀子嘅比喻咧，去講翻或者回應緊當時大家對於佢哋心諗嘅，即係以色列國同埋耶穌心諗嘅天國之間嘅唔同嘅關係。喺當時嘅場景咧，就係耶穌已經去到佢無論醫治趕鬼，去到佢即係救贖工程要行去耶路撒冷嗰個階段。咁即係代表其實好多人已經認識佢，甚至諗佢究竟嚟緊會做乜嘢。甚至喺呢段經文亦都清楚去表達咗，其實啲人好想耶穌做當時猶太人嘅王。所以當耶穌經過耶利哥呢個地方嘅時候咧，佢就向包括佢嘅門徒，包括佢跟隨嘅人，甚至當中嘅眾人咧，去講翻清楚呢一件事。而當時咧，點解要耶穌點解要講出呢個嘅比喻咧？其實裏邊係回應緊一啲錯誤嘅期待。嗰啲錯誤嘅期待，正如我哋所講，嗰啲人成日以為耶穌去耶路撒冷係為咗重奪王權。耶路撒冷對於以色列人講非常重要，呢個既係一個上帝同佢哋同在嘅地方，與此同時，佢哋會聯想當時嘅大衛王，亦都喺耶路撒冷裏邊，佢定為一個首都。呢個係一個政治性嘅一個記號。所以對於佢哋嚟講，耶穌大有能力進到佢哋當中，並且走向耶路撒冷，就好似話緊俾佢哋聽，耶穌而家要推翻羅馬政府，去作以色列人嘅王。但係耶穌講翻清楚就係、佢喺19章11節裏面講，眾人以為神嘅國快要顯出嚟，佢哋所講嘅國唔係天國，佢哋所講嘅係佢哋以色列嘅國。而當時而啲門徒都以為，即係同嗰啲其他嘅會眾一樣，以為耶穌翻嚟就係喺當中去重新去建立即係以色列嘅國度。所以如果大家記得最後晚餐，有耶穌嘅門徒問：當你得國嘅時候，我有咩身份喺你身上去攞？你就會知道當時即係呢一個嘅時候咧，連門徒都係唔明白。好啦，當大家呢個誤會出現咗嘅時候咧，耶穌咧就講咗一個比喻。呢個比喻其實咧係有一個背景嘅，就唔係是但虛構嘅故仔。呢個十錠銀子嘅比喻背後係講緊喺耶穌4歲嘅時候咧，曾經出現一個事件，就係講緊當時真係有貴胄曾經向當時嘅該撒，呢一個貴胄咧就叫做阿基路，真係去到羅馬，好想去管轄，即係猶大呢個地方，然後去攞到呢個皇位啦，佢好想做猶太人嘅王，即係猶大呢個地方嘅王。但係因為當時嘅百姓反對，結果呢件事咧就和咗。但係點解耶穌要用呢件事情嚟講咧？同佢之間有咩關係咧？就係、因為正如耶穌嘅特質咧，就係、當我哋講緊比喻嘅時候咧，點解要用比喻咧？就係嗰啲嘢真係要對個佢哋生活經驗過嘅嘢，佢哋先能夠明白。正如我哋會聽到咩叫撒種嘅比喻，因為佢哋耕田啊嘛。而今日就用翻呢件歷史嘅大事件去重新去提翻佢哋。就係、我就好似當時個情景啫，唔係個結果。個情景就係好似當時有一個貴胄好想做猶太一帶嘅王，結果佢就遠走他方，去到羅馬政府嗰度去攞呢個皇位翻嚟。只係個情景咋，並唔係個結果。所以當我哋睇翻耶穌，點解要講呢個比喻？就係需要指出或者講翻清楚，佢嘅受死遇害，甚至被釘十字架，及後成就救恩之後就會升天。就好似呢一個貴胄，佢陣間俾嗰個貴胄將要離開，但係佢會再翻嚟。但係呢一個喺比喻裏面嘅貴胄並唔係當時
即係歷史事件嘅貴冑，攞唔到王位。而喺比喻裏面嘅貴冑，就係正正攞到皇權翻嚟，去重新執掌嘅地方。所以呢個比喻就係講緊，當耶穌離開咗之後，究竟嗰啲人帶住咩心態去回應喺佢離開之前託付俾佢嘅僕人嘅事，然後亦都講翻清楚，佢翻嚟審判嘅時候，佢係會向人去問翻，究竟你攞到咩嘅成果？好啦，我哋可以進入呢個比喻。呢個比喻講啲咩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會混淆一啲僕人嘅比喻，因為實在太多。而呢個比喻好得意咧，就係亦都會好多測量咧，就係嗰啲錢其實代表咩？咁我就逐一同大家咧去分享。其實耶穌講呢個比喻就係講緊有一個貴冑，即係皇室啦，佢需要去重新攞翻個皇位翻嚟。咁然後咧喺佢離開之前，就向10個僕人咧，每人俾咗1塊錢咧，俾佢哋去做投資。然後佢會講，你哋要去做生意，要等我，你哋去做生意，等我翻嚟。好啦，然後佢真係走，你見到嗰隻馬行走啦。走嘅時候，嗰啲僕人咧面對緊啲咩？就係佢身邊嘅人，好多人咧都話翻俾佢聽，呢個人唔會再翻嚟，呢一個就唔會翻嚟，你亦都得唔到皇位，叫佢哋咧唔好搞咁多嘢，直頭走去佢哋屋企同佢講。咁嗰啲僕人咧就攞住即係主人嗰定金啦，即係嗰定錢啦，去喺度猶猶豫豫啊，唔知想點啊。但係咧應該有啲僕人咧係好有信心，跟住事情點發生？然後呢一個貴冑真係翻咗嚟，亦都攞咗皇權翻嚟，然後向每一個佢嘅僕人去問翻，究竟我將你嗰定銀紙交俾你嘅時候，你經驗有啲乜嘢？頭一個僕人，應該第一個我打錯，就將嗰一定嘅銀紙賺翻10定翻嚟。向呢個王匯報，呢個王就話：好，你個忠心嘅僕人，我就賜10座城俾你管理。跟住第二個就向主人匯報啦，你嗰一定銀咧，一定錢咧，我將佢賺翻5個翻嚟。咁佢就你呢個良善又忠心嘅僕人，我賜你咧5座城。好啦，當中出現咗第三個，第三個咧。係一個好得意嘅，好亦都值得我哋反思嘅第三個僕人。佢咧冇攞去投資，佢淨係包喺即係手巾嗰度啦。然後佢講嘢喎，佢話：主啊，看啊，你嗰定銀紙在這裡，我把它包在手巾裡存着。我原是怕你，因為你是嚴厲的人，沒有放下，還要去拿；沒有種下，還要去收。佢除咗匯報緊佢嘅即係點樣用呢定銀之外咧，佢仲講一啲説話，就係佢對於呢個主人嘅睇法。呢個主人嘅佢對主人嘅睇法，對於我嚟講有一個好大嘅反思。我哋及後講。但係呢一個嘅主人咧，咁樣回應佢話：你這個惡僕，我要憑你的口定你嘅罪。你既知道我是嚴厲的人，在的還要去拿，沒有種下的還要去收。為什麼不把我的銀子交給銀行？等我來的時候，連本帶利都可以回來呢？呢個主人問咗一個好基本，就算你幾能，你都唔會擺個手帕嗰度啊！你就咁擺喺銀行都可以收息啊！點解你唔做？但係更加重要係乜嘢？佢話：我憑你嘅口定你嘅罪。因為佢嘅罪唔單止係佢冇喺行為上面履行咗，即係呢個主人俾佢嘅。原來佢嘅口更加，佢將佢對於主人嗰個印象睇法講咗出嚟。原來佢不嬲對於主人嘅睇法係好差嘅。我唔知道呢個主人其實之前點樣對待佢，但係從佢嘅回應，呢個主人都感受得到，原來呢個僕人對佢嘅感受係咁差。
然後跟住主人做啲咩咧？主人就將佢所交嘅嗰一錠銀子搶翻嚟，然後將嗰一錠銀交俾個擁有賺呢10錠銀嗰個僕人。跟住其他僕人咧就相問啦：喂，嗰個人已經有10錠銀嘅咯喎，你仲俾佢咁樣？咁呢個咧係比喻嘅寓意嚇，唔係講緊啲邏輯。然後跟住佢再下另一件事咧，就係我告訴你們，凡有的還要交給他，沒有的連他所有的也要奪過來。至於那不願意我作王的，就是我的仇敵，要把他們拉來，在我面前殺了。好殘酷呢個比喻，但係佢就係講緊每樣嘢都清清楚楚。如果你係我嘅僕人，你係即係辜負咗我嘅託付，咁我就會搶走你啲嘢，甚至交俾一啲即係忠心嘅人。好啦，另外一單嘢係咩咧？就係、如果一早覺得唔願意我作佢哋嘅王嘅時候，佢就係我嘅仇敵，要攞去殺。呢、個係講緊一個審判。所以當我哋睇翻呢3個嘅僕人，佢哋有唔同嘅心態，同埋有唔同嘅獎賞。譬如第一、第二個，我哋會見到佢哋就用1錠銀子去賺5錠或者10錠。佢最後尾因為佢哋嘅努力，所以佢哋就攞到10座城或者5座城。而最後我哋見到第3個僕人，佢就係因為嗰種嘅恐懼同埋退縮。我哋唔知道嗰種嘅恐懼退縮係咪因為佢對於主人嗰種好負面嘅睇法，但係最後尾佢就係擺喺手巾仔嗰度，而最後尾佢得個結果就係一無所有。所以今日當我哋要清楚睇翻，究竟神點樣睇俾我哋嘅嘢咧？所講嘅俾我哋嘅嘢，包括我哋嘅恩賜啦，我哋所擁有嘅嘢啦，或者包括我哋無論喺家庭、喺職場，甚至喺呢個社會嘅嘢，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上帝俾我哋嘅。但係我哋要知道上帝嘅法則就係、如果你今日你仍然都係包喺你嘅手巾嗰度，你咩都唔做，淨係企喺度，上帝係會攞翻，上帝會攞翻。究竟係一個咩嘅僕人？當我哋重新去睇翻呢一段經文裏面，有5個重點我哋好需要知道。第一，神嘅國並唔係立刻完成，係先託付後審判。即係話神一早已經託付咗我哋一啲嘢，可能每個人都唔同，但係佢係會再翻嚟，會問翻清楚究竟我哋點樣去回應佢。第二，佢呼召我哋咧，即係門徒被呼召，我哋都係做門徒，喺等候，即係我哋既要等候，慢慢等候去忠心去經營神託付俾我哋嘅。包括咩咧？就係、神究竟俾咗啲咩資源俾我哋咧？包括我哋嘅恩賜、時間或者各樣嘅機會，又或者其實我哋有冇善用我哋自己嘅各個空間咧？喺當中去見證神咧？包括我哋嘅職場。我哋喺個社區嘅關係，甚至我哋點樣能夠喺我哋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裏邊咧做見證。第三就係、嗰個第3個僕人嗰個回應就係、你對於神嘅認識係點？你對於神嘅認識係取決緊你點樣去回應。呢個係一個屬靈問題。如果你覺得呢個神係時刻都愛你嘅時候，唔使邊個人叫你，你都會自然去為神工作，亦都會工作得好開心。但係相反，如果你係對於呢個神只係一個審判苛刻嘅神，其實你做每個靈修、每個祈禱，嗰個都係受罪，因為你覺得神就係只係嗰位審判官。所以今日當我哋去重新睇主人同埋僕人之間嘅關係嘅時候，就係、究竟我哋只係睇到神嘅嚴厲，定係好似我哋頭先詩歌所提，我哋會好明白上帝嘅愛咧？一個錯誤嘅神觀，即係神對於神嘅觀念，係會影響我哋喺我哋信仰生活上面好消極，用一個逃避嘅方式去處理我哋嘅人生。相反，如果我哋能夠充充足足咁感受到神嘅愛嘅時候，我哋就會回應，我哋就會忠心，我哋甚至可以勇敢。而第4點就係神嘅國度，亦都有一個獎賞同讚。我哋每日係為咗咩咧？今日我哋講緊嘅係天國嘅足跡。其實
我哋真係為着等着耶穌翻嚟，係好開心咁樣去同佢講，我哋做咗啲乜嘢？因為耶穌係講清楚，佢係會翻嚟，亦都會審判。當然啦，亦都會審判罪，但係亦都會加獎於我哋。所以我哋要識得睇，當我哋知道神一早已經講咗俾我哋聽嘅時候，我哋就要叫做忠心嘅僕人，唔單止係要被佢稱讚，更加我哋可以即係同神喺當中喺在世嘅時候同佢同工，一齊做更加大嘅事去履行神託付嘅使命。而喺當中，我哋所諗嘅並唔單止係天上嘅獎賞。你想象下，當你喺在世嘅時候，你一路經歷緊神不斷加力俾你，你不斷經歷好多恩典，你自己都會覺得開心。喺我自己嘅信仰生命裏邊咧，特別嚟到加拿大咧，就學識呢樣嘢就係、我同好多人講，嚟到加拿大最大嘅學習就係學習冇能力，因為喺香港好多嘢好方便，好掌握到，即係喺自己嘅手。只要我努力就得，但係我發覺嚟到加拿大唔係努力就得嘅，但係唔努力都唔得。但係喺個等候嘅過程裏邊，你就會知道，原來以前就係我自己作為，但係今日當我肯等候嘅時候，用信心去等候嘅時候，我知道上帝佢會必然愛我哋，即係每一個嘅兒女。但係幾時俾我哋適當嘅嘢，由佢決定。呢個係一個對於我哋嚟講一個最大嘅學習，並唔係所有嘢喺天上邊，而係神已經喺我哋生活裏邊每日運行，佢不斷話翻俾佢聽，我喺度，所以你要勇敢向前。第五嘅就係即係拒絕基督嘅終極受審判，就係我哋會知道，當然我哋要努力去傳福音，但係仍然呢個世界有好多人都係做好多破壞嘅事情、傷害別人嘅事情，甚至唔接受神嘅事情，但係我哋都要努力去傳。因為我哋嘅生命就係為著去見證神，而去翻到翻我哋自己，我哋需要思考三個好重要嘅問題。喺屬靈上邊，你係真心相信上帝嘅主權？第二，上帝俾你嘅託付係咪明確嘅咧？即係如果個託付唔明確，咁佢將來問責於你嘅時候，咁我都唔知要做乜。咁其實成件事就搞禍咗，所以你又要知道其實神係咪真係好明確託付咗啲咩俾你咧？喺你嘅聖經學習上面。第三就如果上帝問你喺呢生為我作咩，你會點樣答？其實呢個好重要，或者你每日都要問自己。我就會用三個方向同大家去分享呢個。首先就係要相信主權。嗰班僕人點解能夠可以交付到一個即係努力咁樣去營運生意？因為佢相信呢個嘅即係呢個嘅貴就翻嚟就有作為，所以要相信主權。所以第一點就係faith，就係究竟對於你嚟講，耶穌喺你心裏邊係咪王？你心裏邊個寶座係咪耶穌去坐？你人生嘅一切係咪都屬於佢？我記得我喺神學院裏邊咧，曾經有一個老師咧，喺一個退休營裏邊咧，佢問咗我哋啲同學一個問題，我結果喊咗出嚟。佢話：如果有一日神要拆毀你覺得好寶貴嘅嘢，即係我自己想象，我好中意唱歌，但係如果我有一日我唱歌都走音，沙大把聲，或者你過往神，即係你覺得建立你嘅嘢，上帝要攞翻晒。拆走啦，佢會俾一個新嘅嘢你，不過嗰個唔知係乜嘢。跟住我突然間諗到，我好驚。如果我冇咗嗰啲嘢就唔係我喎。但係我心諗，其實上帝係有嗰個主權去攞翻嘅。佢要攞翻嘅時候，佢先至係王啊嘛。如果我唔肯俾佢嘅時候，咁邊個係王？咁所以相信主權咧，對於我哋嚟講，一生裏邊好重要嘅。第二就係 faithfulness。終於託付就係，其實我哋嘅恩賜係俾我哋用咯，定係神要我哋用嘅咧？我講清楚，究竟係俾我哋淨係自己用咧，定係神俾恩賜係要你服侍佢？其實兩樣嘢咧冇睇足嘅，神既可以俾你用，亦都祝福你，但係更加需要去祝福其他人。所以當你今日諗你所擁有嘅一切嘅時候，
感恩係一個最基本嘅原則，就係、每一樣嘢基本上唔係屬於我哋，係神所賜俾我哋嘅恩賜、機會同埋資源。但係如果將嗰樣嘢，我哋淨係將嗰樣嘢自肥啊嘛，有冇聽過自肥呢個字？即係自己益自己唔俾其他人，上帝就會去同你攞翻，或者唔俾少啲嚟，唔好嚇親人。所以我哋今日，當我哋知道我哋擁有嘅嘢嘅時候，我哋就要用呢個嘅忠心託付呢件事咧，去回應神俾我哋嘅恩典，甚至俾我哋接觸嘅人，我哋嘅社區。最後尾我哋先至可以歡然交賬一個即係 free trip， 就係當我相信你每日喺當中感受到神嘅愛，亦都相信佢嘅掌權，甚至善用佢俾你嘅嘢嘅時候，你絕對唔會擔心耶穌幾時翻嚟，因為冇所謂，因為你絕對隨時交賬都得，你係每日帶住開心去迎接呢一日。所以當我哋睇翻呢幅圖嘅時候，我哋問翻自己，其實你企咗喺邊？耶穌已經升咗天啦，佢話佢會再翻嚟。佢喺天國未完成嘅時候，其實佢嘅權柄應該喺度。究竟你係企喺應該冇人會企喺嗰啲眾人嗰度啦，去反對耶穌做。不過我唔知，但係可能你會企喺啲僕人當中。15、16，究竟佢翻嚟定係唔翻嚟？幾時翻嚟？或者哇呢個王究竟係點㗎？佢好似好衰咁樣喎。咁我唔做嗰啲嘢啦，都唔知做唔做好。究竟你係邊一種咧？你點樣能夠知道？問翻自己，去到一啲實踐部分。你點樣能夠真心相信即係上帝嘅主權咧？真心知道自己，我就會有三個即係方向俾大家思考。就喺你最即係倒霉嘅時候，當你面對困難，你係咪唔埋怨，相信神必有佢嘅心意？當你遇到痛苦嘅時候，你係咪又唔埋怨，能夠相信神必有佢要你學習嘅地方？當你覺得好混亂，好似而家我哋呢個世界咁樣，你係咪擁有平安？因為你知道神必唔保守一切。其實好多人就話呢個世界其實好恐怖，只要有個傻佬撳錯個掣，嗰啲核武就爆，咁我哋就玩完。但係我哋就係喺個神嘅掌管底下得咗呢個恩典。我哋嘅平安唔係能夠用手攞嘅，其實你會越嚟越發現，我哋嘅平安已經瓦解咗。我哋只要相信神，我哋先至攞到真正嘅平安。第二個問題，究竟神託付咗啲咩俾你？我就借用咗董家豪牧師一個嘅分享。董家豪牧師咧喺嗰上一屆嘅九廣培靈研經大會咧，其中一個 speaker，佢係世界華福會嘅總幹事。咁我好中意佢一個框架，佢就叫做原來喺呢個基督徒裏邊，即係從一個聖經神學裏邊咧，講咗3個面向。第一個面向咧就係叫做大任命。大任命係從一個創世記開始，就係話神已經將一個最大嘅資源創造咗我哋，然後俾咗好多恩賜我哋，然後我哋用呢啲恩賜唔係自肥，而喺裏面透過我哋嘅工作去祝福其他人，透過神俾我哋嘅資源去令到其他人得着祝福。呢個係同工作神學有關嘅。第二個大家都唔陌生，就係大誡命。大誡命就係講緊一個愛人如己。即係點樣可以遵行？即係耶穌俾我哋嘅命令。其實講緊咩咧？就係講緊一個基督徒倫理嘅範疇。即係話，究竟我哋點樣同人哋相處嘅咧？我哋點樣去學習去愛仇敵嘅咧？或者我哋每樣嘢係咪淨係睇錢？我哋唔講愛嘅？呢一啲都係一啲基督徒倫理嘅範疇。好啦，第三更加大家唔陌生，即係大使命。大使命唔單止講緊傳福音，我哋點樣去將我哋生命成為宣教？我哋接觸每一個人，我哋點樣透過我哋嘅生命去見證神嘅作為，見證神喺我哋生命嘅掌權？呢個就係喺當中嘅大使命。所以當我哋講緊大任命嘅時候，咁在於我自己咧，我其餘嘅時間係喺超市行劏魚嘅。
咁阿 Jenny 遲啲係識幫襯我。咁其實呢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學習嚟嘅，即係其實我自己即係同大家開頭係好唔開心嘅，即係我自己做神學訓練，我會問上帝點解要我去湯魚，有咩關係咧？我湯魚唔單止係即係就咁湯魚咁簡單，我要倒嗰啲魚嘅內臟啊，倒垃圾啊，好臭。咁開頭入去仲要俾啲師傅學到咧，面都青，佢成日鬧我好，咁你咁斯文㗎，要做啲行㗎，即係鬧你講嘢大聲啲啦咁其實我都係俾佢哋 train 我啦，越嚟越大膽。第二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咧，我會做啲咩？我覺得即係成為祝福就係其實咧，如果大家即係講下啲買餸嗰啲嘢，如果大家食魚咧，佢有一條主血管咧，如果你挑咗佢咧，會冇咁聲。但係我有時點做咧，就係如果我有時間咧，我唔使個客叫我，我自己都幫佢挑。即係其實我希望佢食嗰條魚咧，係可以祝福到佢。其實我見到有啲人好得意嘅，佢望住個魚缸喺度笑啊，跟住揀啲魚喺度笑啊，同埋我每日都會見到啲老人家嚟行街咧，你逢星期幾都會見到佢嘅，佢就當呢個係一個遊樂場。即係我覺得成件事神就俾我見到咧，就係工作唔單止係工作。當你認得嗰個人同佢傾偈，或者即係有陣時佢教我整魚又好，我教佢整魚又好，其實係一個好友善嘅交流，佢就會好開心經歷嗰個過程。所以工作即係我諗特別做服務性嘅行業，我哋好受氣。但係我諗我哋就係透過呢一個工作嘅神學，我哋就會明白工作本身唔單止係工作，並且可以祝福到人。第二個咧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可以喺當中去做到一啲基督徒嘅倫理咧咁樣。咁其實湯魚都有嘅，即係我諗我哋個部門咧係接受得最多投訴嘅一個部門嘅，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話我哋歧視人啦。我前幾日先俾人投訴㗎嘛，就係我 serve 咗前嗰個外籍人士。然後嗰個人話佢自己嗌，即係嗰個係華人嚟嘅，唔好意思啊，我唔係歧視華人。佢話佢自己先嘅嗌過嚟，跟住我冇辦法，我梗係 serve 咗前我先。然後跟住我話我等陣會幫你，跟住佢就去投訴我，佢話歧視。即係我哋每一日都係做緊啱嘢，但係都會接受緊好多唔同人嘅挑戰啦，甚至有啲人用宗旨去叫我做嘢啦，或者喝我啦。其實呢啲對於我哋基督徒嚟講係一個好唔舒服，啲人嚟㗎嘛。但係啲同事即係就會話你都幾好脾氣，即係佢話比如我鬧咗佢啦。咁我話有陣時就係咁，我話鬧咗佢其實解決唔到件事。咁其實我唔係怕投訴，但係我覺得啲同事就係睇緊我點樣同人相處，睇緊我點樣面對一啲好唔禮貌嘅人，甚至對於佢嚟講好差嘅，我嘅回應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嘅回應係一個上帝嘅代言。如果我做得唔好，其實佢哋都知道我係傳道人嘅。傳道人咪又係鬧人，咪又係見一句駁一句。即係我諗我唔想佢哋咁樣。其實我哋所講嘅基督徒倫理就係我哋點樣透過同人相處去見證到上帝喺我哋嘅內心裏面係強大地存在，所以我哋先至證明到呢個神啊嘛。所以基督徒倫理對於我嚟講咧好緊要。咁而且同時咧就係我得閒都會喺即係呢個係我教會約埋啦，弟兄姊妹定期都會喺街唱歌。咁因為我一個好元素咧就係我發現我唔單止唱聖詩，都會唱流行曲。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哋唱《月亮代表我的心》，就係有啲人過嚟嚟聽啦，同埋即係點歌啦，同佢一齊唱啦。咁最後尾原來就發現我問嗰首歌其實你諗起邊個啊？咁佢又話我好耐冇見我老婆啦，咁我掛住佢。咁跟住我就同佢講不如為你祈禱啦，即係希望即係你得到安慰先啦。咁再唱多首歌俾佢啦 ，Wake Me Up 咁樣。咁佢就好開心，即係我起碼我覺得喺呢個接觸社區嘅過程裏邊，我係接觸到呢啲唔信嘅人，我可以關心到佢，甚至我唔係同佢講信仰，我係反而關心到佢嘅內心多啲。我諗呢啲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既係可以傳到福音嘅，即係亦都可以表達到我哋對於神愛人嗰種嘅關懷接住落去。
好啦，到最後尾，其實我頭先提過一個第三個僕人，究竟我哋即係對於我哋嚟講有啲咩反省咧？第三個僕人咧，就係講緊一個喺靈性上面嘅學習。呢一個僕人就係講緊佢對於上帝一個錯誤嘅觀念。喺19章嘅20-21節裏邊講，佢話：主啊，我看啊，你一定人子在這裏，我把他包在手巾裏存着，我原是怕你，因為你是憐愛的。我想大家，因為我喺即係間唔中我都會帶啲靈修嘅出嚟，我會發現好多基督徒對於神嗰個嘅印象咧係好唔好？我記得訪問過一個即係一個女士咧，佢覺得神成日喺度及住佢做錯嘢。佢其實對於佢嚟講好驚，所以佢每次靈修，佢或者祈禱，佢都覺得係交功課，我做咗啦。其實呢個並唔係一個信仰嘅一個理想嘅狀況。對於我哋嚟講，如果我哋未清楚呢個係咩神，我哋好好睇聖經嘅學習。如果我哋喺生活上面經歷唔到神嘅愛，可能我哋自己本身裏邊，我哋睇唔到神，或者我哋唔懂得去感恩。所以其實當我哋即係呢一個僕人就正正提醒我哋，原來當你唔認識神呢件事咧係好大鑊。就算你做足祈禱、做足靈修，可能嗰件事都係 negative， 即係令到你嘅屬靈生命唔好嘅。所以呢樣嘢我哋要注意。第二就係、其實我哋嘅信仰係一個行動型嘅信仰。如果你聽到好多聖經，你唔去行動，其實對你嘅生命係冇幫助。如果你話你感受到神嘅愛，但係你又唔去愛人，其實對你嘅生命係冇幫助。所以今日神賜咗好多嘢俾我哋，但係我哋要用行動去回應佢，先至係喺生命裏邊得著益處。第三就係、我哋唔好即係活喺嗰種可怕嗰度，即係因為其實喺呢段經文裏邊咧，即係喺呢個僕人裏邊，佢講我好怕。其實 fear 對於一個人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其實如果一個基督徒佢睇呢個外界嘅 fear 係大過對於上帝嘅 fear，咁其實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缺失。其實佢真正要驚嘅係驚上帝，並唔係驚呢個世界對於佢嘅威脅。如果佢每日淨係碌手機，佢就係關注緊佢自己喺身體上邊幾時有病啊？我啲錢夠唔夠使啊？佢嘅憂慮已經蠶食緊佢嘅生命，令到佢再唔能夠喺即係上帝裏邊得着。甚至喺侍奉上面，其實有啲人你會發覺好怕侍奉，即係我唔得㗎，你叫佢，我又唔識做呢樣嘢，唔識做嗰樣嘢。其實喺教會裏邊就係一個最大嘅空間俾你學錯啊，學一齊去錯。其實上帝唔係睇我哋要做100% 嘅完美主義，即係呢啲諗法，而係我哋喺願意去奉獻嘅時候，去彼此學習、彼此包容，並且喺裏邊我哋願意付出。去令到我哋彼此大家可以互相祝福，呢個先至係神真正建立一個家嘅心意。所以去到最後尾，呢一個嘅比喻話翻俾我哋聽，即係真正嘅不忠，即係做一個唔忠心嘅僕人，唔係話佢做錯啲咩，而係佢唔係好認識神。第二就係只要真正真正認識神，甚至喺裏邊去享受神俾佢嘅託付，先至係一個真正嘅忠心，先至能夠可以回應到上帝嘅使命。所以咧，即係我用咗3句説話去即係總結啦，就係相信上帝嘅主權，我哋就唔會活喺恐懼嗰度。我哋忠於上帝嘅使命，我哋就唔會停留喺原地踏步，帶着生命嘅果子，我哋就能夠坦然無懼咁樣去到呢位君王嘅面前。希望我今日嘅分享可以幫助到大家。即係我哋雖然活在喺一個好混亂嘅世界，但係神俾我哋嘅託付，俾我哋嘅任何嘅恩典已經足夠俾我哋用。問題係究竟我哋嘅內心點樣去回應呢個神？去等着佢再翻嚟嘅人。我哋同心祈禱。真係主，多謝你拯救我哋，以至嚟揀選我哋，讓我哋得着你所賜嘅恩賜。你俾我哋恩賜係為着我哋能夠祝福到更加多嘅人，讓我哋嘅工作能夠見證到神自己嘅美善，讓我哋嘅好行為能夠見證到神喺我哋嘅內心，讓我哋能夠擁有更大嘅愛，因為神你先愛我哋。願意我哋能夠帶着
即係呢一個咁好嘅你俾我哋嘅託付去回應你，因為我哋咁樣回應你，我哋嘅生命先得着豐盛。讓我哋今日每一個弟兄姊妹都能夠藉着你所賜嘅一切，去能夠被你喺當中嘅差遣，去進入呢個世界，去見證你所賜嘅生命。我哋祈禱交託奉主名求。